豬肚相信大家食得多啦，嗱，可能好多朋友仔唔懂得點樣去挑選靚同唔靚嘅豬肚。嗱，今日以每一個價錢教識大家點樣挑選最靚嘅豬肚出嚟。嗱，豬肚咧，我哋首先睇佢側面嗰邊嚇。嗱，點樣睇靚同唔靚嚟嘅？嗱，我哋要睇佢呢啲紋路夠唔夠深。嗱，越深紋路啲豬肚咧就越厚兜越靚。嗱，豬肚我哋要挑選好身嗰啲豬肚先夠靚仔嚟㗎，太薄呢棘嗰啲豬肚咧就唔靚㗎啦。最關鍵一點咧，我哋反開睇入邊嚇，入邊咧冇嗰啲斑斑點點紅紅嗰啲咧就係靚仔豬肚嚟㗎。嗱，如果豬肚入邊好多斑斑點紅嗰啲咧，豬肚咧就冇咁靚仔嚟咋，就係佢嗰個豬胃胃咧就係冇咁好啦。嗱，所以我哋挑選豬肚嘅咧，重點我哋要反開入邊睇入邊有冇呢啲紅紅斑斑點點嗰啲嘢嚟㗎嚇。怕唔懂得點樣挑選豬肚或者咧，記得要點讚收藏啦。